今日咧，我哋咧啱啱收咗個新貨咧，就係呢一個咧絲質蛋白嘅頭髮精華喎。咁咧都好奇呢個咩啦，因為出邊啲朋友都講得好好喎。咁咧原來呢一個咧係用咗7種咧低分子嘅植物蛋白做㗎。咁另外咧入邊嘅蛋白嘅成分咧有成8萬個 ppm， 係非常之高嘅含量㗎。咁入邊咧同埋咧佢係一個冇敏感啦，咁入邊有好多花香嘅味啦。咁而家我試下簡單支俾大家睇下點樣用法啦。咁用法都好簡單嘅，咁我哋就擠少少出嚟啦。咁好似有啲泡喺度咁樣，係咪？咁你當然可以擠多啲嘅。咁跟住咧就捽開佢啦，跟住就搽喺一啲咁嘅髮尾啦。咁你最好咧就係洗完頭咧大概我諗8成乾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咁樣搽喺髮尾度咧，按摩佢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搽咗咧有咩好處咧？咁其實2個禮拜後咧 keep 住2個禮拜咧，你就會發覺你嘅頭髮啦，啲營養蛋白質就落到個頭髮入邊嘅深部啦。咁你會覺得頭髮會比較滋潤咗啦。啱啱啲成日染髮啦，成日咧都係電頭髮嘅人啦，咁你覺得髮尾比較乾咧，你就可以搽呢個。咁你2個禮拜後咧就會覺得咧佢頭髮會比較滋潤翻啲啦、亮麗啲啦、亮澤啲咁樣嘅。咁同埋呢支真係好香，有好香嘅花香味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下次韓國貨。